大家好，我係2016年攝影師波子吧。而家係參加決賽嘅係租麻杯最後一場比賽次名賽。如果我哋勝出嘅話，我哋會有應該係第3名，係啦。咁而家首發嘅會隊長波子、龍門、歪人、黑旋風、圍城、志峰、阿凡、Hayden、樂言。而家睇下今日呢一場嘅編排會係邊一個打後面，邊一個係打前面呢？係啦。白線，係啦，所以個場闊好多，深好多㗎。對方呢一個白色衫呢，大家可以去睇下，佢係年齡係細過波子嘅。2016年8月，而家佢球證追住呢位對方。2016年8月，波子係2016年嘅6月，所以呢個差距係有啲奇怪啊。但係對咗證件呢，就係冇問題嘅，完全係合規格嘅。咁啊，國內嘅小朋友真係都唔知食乜嘢大嘅。係啦。咁咁啦，我哋啦講翻場啦，就前鋒志峰，左邊Hayden，右邊阿凡，中場就係樂言搭林日峰、黑旋風，後面右邊就係邢圍城，左後邊就係我哋嘅隊長波子，門神就係歪人。開咗波先啦。暫時而家個場地非常多積水，所以呢就非常之呢唔適宜呢個波喺地下運轉。哇！咁而家呢一下，好嘢嗱，黑旋風地波，哎呀，好爭啲，好嘢。OK， 而家阿凡埋去攞摸到呢，哎呀，爭啲又係唔得嘅。好，對方帶落去啦。好，圍城可唔可以處理咗佢呢？唔得，仲要再落。哇！出面呢度。哦，得咗大。你唔係一路直跑到個龍門口，佢會橫傳出嚟，你望下個人。我嘅旁述十分之差，所以希望大家見諒。OK， 而家龍門交俾阿圍城啦，圍城再諗。OK， 交入中間嘅俾阿波子，波子會點處理呢？帶上嚟啦，帶上嚟啦。OK， 帶上嚟，係啦。邊個呢？好 OK， 哎呀！我教練都覺得後面有埲牆。好，而家我哋好點樣呢？冇人埋嚟喎，冇人埋嚟，係啦。好，志峰。呢個場地太闊啦，好適合我哋暫時嚟講嘅啱我哋踢法啊！而家好Hayden就處理界外球，咁我俾志峰海豚頭頂一頂，好。好，對方找你，波子點樣控定佢波呢？係，繼續，簡單啲都得㗎，係啦，因為好危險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就要好快啦，冇問題嘅呢啲情況。佢救球速就轉過去啦。好，對方一個界外球，呢個啊，哇！睇下16年㗎呢個，大家哇！睇下佢嘅腳下功夫，係啦，好 ，OK。圍成一個攔截，令到對手啲失平衡呢，就射得非常之唔係咁好，化解呢個危機。
OK， 而家由龍門開出，圍城點樣處理咧？打入中間，係啦，冇球速，係啦。因為你有太多隻水啊，令到個波咧好絕地嘅，係啊，所以佢想擺右邊㗎。哇！我哋嘅門員。入波，落熱，過嚟。佢咧人哋係3-3-3-1嘅陣型，中場咧都一個高嘅啫。你哋中間見唔到身咧，好多時。龍門啊，今次飛身撲救呢一球，對方啊，好彩，最緊要小朋友冇事，係啊，完全勝負完全無關痛癢，我哋希望只係吸取每一場比賽嘅經驗。好，係啦，冇事。OK， 咁啊，我哋就繼續啦。咁咧，好。圍城又再一次化解呢個危機啦。OK， 真係太多積水啦，導致咧圍城太多積水啦，睇下啦。走出禁區頂先，走出幾步開，係啊，開場啦。係。好嘢 ，right good。好嘢。繼續玩緊到左邊，再入去，繼續啊，好，落言 ，OK， 唔緊要。一前一後。波子包底，波子。好，波子馬。望入邊啊，望入邊。冇跳。好彩。哇！呢位16年嘅球員啊，佢嘅速度，佢哋嘅體型，完全係我哋嘅16仔以上，真係犀利。圍埋少少啊，波子。而家習慣好，阿凡帶出啦，可唔可以俾啦？俾落底線就俾阿子峰跑。哎呀 ，OK， 俾人踢出去。好，阿凡點樣處理咧？好，好。簡單到啊，簡單啲，係啦，因為佢太大步啦，你但冇耐線。再嚟，咁樣。真係對方真係實在太犀利啦！喂，唔緊要喂。再嚟喂，咁樣。好，暫時輸緊1-0。好。好，黃三開波。俾波大力唔緊要啊，今次大力啲唔緊要，打到個位度咧會停㗎。開始吸取咗經驗㗎啦，而家佢哋明白到應該點樣踢啦。波子都前係啦。中間。繼續啊！幫佢。好呀！繼續，好大！繼續。哎呀，差旋風嘅射門，
好，對晒啊自己。偉正啊，你控得太近嘅，你下一步好難踢㗎啦，唔好控實啊！控喐佢係啦，keep 住控喐佢，keep 住帶。好，第二邊啦再繼續。左邊望下。第二邊啊！哎呀，一個越位。OK啊，冇啊，繼續。圍埋啊，係啊。Yes，繼續兩個啊，入鋒。有佢！打快嘅前面啊！要包入嚟啦，維世唔好行啊！出面。繼續打深啲都得，打深啲冇錢就打深啲，係啦，打深啲繼續。好嘅，我得煩啊！快啲啦，遠啦，煩啦，走開，快啲！掹自己啦！之後揾捉我哋手揸先中間啊！我哋距離好遠啦！入鋒追埋啊！鋒右，好嘢 Ryan！ 大啊！邊啊？係啊！執翻出嚟睇啦，執翻出嚟，穿落啲罅度。圍埋，好停，喺嗰度圍咗先，落佢先。啊！我自己都唔知點樣去旁述啊！衛勝啊，唔好放棄咁得。騎翻關人，係咩？要縮晒佢先。喂，啲人向入收多啲啊 ！OK， 中間要圍多啲人啊！你走。啲角度啱嘅，俾波決定快啲。佢係啦。出翻嚟啦！大力，唔要撩。中尺，全速。攞波啊！內田入波。
唔好成日推落啲人度啊！入波。睇實我啊！有冇？繼續落繼續啊！好有慢，繼續，再單，啱啊飯。落去啦，要圖，你呢度攞波係咪有機會啊？唔好成日停低個人啦！起身啦！最大力啫，追到，係啦。去啊！波子嗰度，腰肚，波子身後，近佢。冇可能係16，真係我真係佢有㗎。即係我真係頂唔順。繼續啊！繼續。喂，唔緊要。啲風佢有㗎。繼續啊，咁樣。踩喐個波啊！踩喐個波！我然後唔好行啊！有冇啲辣穿 ？OK， 唔使急，唔好咁快塞個波，OK， 繼續，啱啊！出翻嚟咯！樂言可唔可以啊？係咯，前唔得就還啦，都話，yes。如果咧嗰個人咧，譬如你即係俾你一踢失啊，可能你走前少啲喺12碼邊度等佢嘅，係咪啊？你留意佢個動作，如果佢推緊嘅，你可以早少偷偏啲，係咪啊？有冇人咁推頂啊？繼續啊，冇問題啊，繼續啊，喂！波姐 ready。幾多？唔緊要，唔緊要。當然你入鋒你接實啦，係啦。如果佢防翻冇所謂啊，其他啲搞唔掂就第二邊啦，好逼啦，快啲出翻啦，快啲出翻啦，繼續。我呢個 keep 可唔可以掟出啊？好唔 OK 啊？波子啦，你望下，快啲射身，放佢啦。波子，係啦。唔使猶豫啦，繼續，接touch ，OK， 喂，有想法呢個 touch 好啱㗎，波子，你射得㗎，可以遠射，可以得就。Ryan， 你俾啲反擊啊 ，Manny 炒啲反擊啊 ，Uto 你諗下啲反擊啊，射啦，繼續。打！連嘢都睇唔到，仲睇到後面。Uto 啊，埋啲一波指導先啊 ，Uto，埋啲一波指導先。樂言呢啲。好！樂言，你唔會後過 Uto 㗎。
下波自己拉開啊嘛，係嘛？個拉波係啦，你係繼續，見住啦。絕對啦！我哋要幫啊，中下，呢度幫到啦。繼續，入去，係啊，入風接住啊！ready 啦，跟住腰套嗰邊得唔得？腰套咪得咯，腰套開咯，踢高少少啊，記得。羅賢，你要諗攞波喎，羅賢，你有冇諗過攞波，羅賢？埋啲啦，波子，一推佢，係啊，繼續。到啦，繼續冇問題。佢未到60個空間入嚟，因為好啊，中場。升前可以拿到對方。繼續啊！要起㗎！入波！你唔太多人，波！穿到個波出嚟。你射到嘛？波子啊！波子射啊！波子望下個人牆擺得好好先啊！波子望住越位線希達，望下條越位線。你左邊啊！波子。最緊要勢喺我哋度。喂，黃國希上路做咗將個波繼續啊，咁般入風啊！防守記住跟住佢。係啊。去啊！繼續。到啦！好個波先，頭部。嚟啦！好嘢，兄弟！做咩啊？揸實拳頭咯，完咗就幫你搞翻咪得啦。你保護住個指甲先。因為淋啊，你落雨會濕地開始。企定啊！佢又嚟㗎啦！入風就捉住啊，係啊，入風繼續跟住啊，係啊，去到底，保護個波先。好啊，唔緊要，好嘢，樂言，繼續，回後先。大力啲，希頓，個有水凼啊！揾兩邊啊，唔好踢落中間室啊，因為你長傳而家唔係啊，個地唔好啊，繼續。係啊，
啊，其實就好有㗎，佢哋夠打波。做咩啊 ？B 支法俾人黃牌啊 ！B 支法。衰靚仔，嗱要做，唔好向中間啦，記得呢啲位唔好俾佢飛。兩單，放入邊，放入邊，呢輪預備啊！11點要攞好啊！再後多幾個啊，中場4個。嗰度都係後多2步，一支就過㗎啦，一支就過㗎啦。向入手。好呀，凡。頭正蚊生喎。繼續，第邊，要抬頭啊，入風。繼續。再幫，繼續，埋咗啲。入風啱啱接住，係啦。左啲，波姐，踢快俾老母可以。得住佢啊嘛，要抬。嗌佢，Aiden，嗌佢俾你啊！嗌佢。細力，出翻嚟，而家大得翻得。嗱啲，繼續。嗱啲啊，攞到埋啦，個右嘅，即刻右邊。好嘢，好嘢，係啊，封晒佢右腳。波子企翻啊，樂言隔離啊，波子企翻樂言隔離 ，U2 拉人，救人出翻一個啦，係咪救人啊？ Ryan 企後一步 ，Ryan 打側個身啊！左右腳。唔係啊，食個左下點解直跑佢篤埋去，所以佢都。好。好嘢！